呢個咧就而家好 hit 嘅，因為咧嗱，大家脱咗毛之後咧，而家好興粉嫩啊嘛，覺得個妹妹唔夠粉嫩啦，咁我哋呢一個 Ankle 咧，哇，係啦，改顏色添啊！即係係啦，呢個係好好嘅改顏色，即係啲抑壓黑色素嗰啲 friend 係啦，嗱，即係唔好攞嚟搽斑喎嚇，唔關事嘅，呢個係攞嚟搽陰部嘅，係啦，呢個搽陰部即啦，係女士專用啦，女士專用啦，專用搽陰部嘅。係啦，咁包括乳暈真嘅，有啲乳暈，咁乳暈都有大細噶嘛，有啲人個乳暈好大塊 area 嘅時候咧，如果顏色比較深咧，其實都唔係幾好睇嘅。咁你搽呢個咧就會將個乳暈變翻淺色，好似望落去細咗咁樣樣嘅。淺色嘅？其實佢入邊係有啲酸嘅成分，幫你去角質，因為其實咧面去角質都需要。其實我哋妹妹私處又好，我哋成個乳暈都好啦，包括腋下都好啦。其實你啲不見天嘅部位咧，其實都有角質層嘅。咁我哋溫和地去角質，就會令到咧唔會影響你日常生活同你嘅另一半，但係又做到嗰個粉嫩。